如果個老闆見到你有受咗少少傷，又唔係話好犀利，咁啊叫你自己去睇咗個醫生算啦，咁你自己又去睇你自己嘅醫生啦。咁嘅時候呢，咁就要睇下你點同個醫生講啦。如果你同個醫生講話，我今日扭親條腰，我需要嚟睇醫生，當然呢個係冇犯法啦，你係可以睇你自己嘅私家醫生，你唔去報工傷係你嘅事啦。如果你同個醫生講話，我今日係喺屋企受傷，當然冇人知，你可以話係冇一個法律嘅懲罰喺度啦。但係正式法律上面嚟講，咁你呢一個咧就變咗係違反咗個保險法啦。因為喺保險法裏邊，你嘅私人保險係唔應該去包你嗰個工傷嘅保險嘅，因為你工傷嘅時候有另外一個係工傷保險嘅責任。